佢係鬧我嘅，仲冇鬧你啊？佢哋係好意嘅提醒啫，係咪啊？嗰個年紀咁大啦，就冇啲底線，咁樣嘢做到。係，我會記住晒，所以你哋可以睇嗰段片，但係唔好鬧佢。係啊係，而家咧米子係太好啦！佢而家咧會上台講，咁啊同樣道理啦，都係5分鐘嘅啫，我哋一視同仁嘅，用掌聲有請我哋尊貴嘅 Lily 姐。可以影相嗱，大家可以影相我哋呢啲貌你都唔介意你擺上去，但係唔好拍片好嘛？唔好拍片，即係有啲人會擺咗你個 punchline 上去，咁我哋就唔知點樣啦。雖然係咪？好，我哋繼續掌聲俾 Lily 姐。舉手係啦，計咗時啦。好，我係人見人愛、花見花開嘅 Lily 姐。好啊 你哋嘅掌聲，你哋嘅歡呼聲係俾我們向前嘅動力。好嘅，繼續左手，繼續左手，繼續右手，做嘢啦。好啊！我今日講啲咩嘢咧？頭先就講我嗰個位置嗰度係有215000幾嘅人收睇，有200條嗰啲留言俾我，嗰個係我人生最大嘅加油油。媽咪，我想食雪糕啊！你食咩雪糕啊？唔做功課，成日都講食雪糕。媽咪啊，我真係好想食雪糕啊！冇得食。媽咪，咁樣啦，我哋2個人咧嚟做一個玩遊戲，係講你贏咗，我永遠都唔講叫你賣雪糕俾我食。由每一日咧唔使你教我，我自己做功課。哇！佢媽咪聽咗個女咁樣講喎，好開心。但係咧，到底佢想同我講猜咩味啊？佢阿媽好驚輸喎，但係冇辦法。好，我同你賭一鋪，你哋想唔想知佢賭啲咩嘢啊？想，好啊！我就講，媽咪咁樣咧，你好有智慧咧，一定贏我咧。媽咪就講，當然啦。我係你媽咪喎。好，個女就講啦，一隻馬有幾個面啊？哎呀仔，個女啊咁簡單，都係一張面啊。媽咪嘅答得好啱，有幾個眼啊？2隻眼係咪係啊？係。2隻眼。幾個耳仔啊？2隻耳仔，都講得好啱。媽咪你好醒啊，你好醒目啊！哎呀點算啊，我輸咗。媽咪佢就講有幾個鼻，有幾個鼻啊？個媽咪就講一個鼻子。佢個女就講啦，為什麼？為什麼？喺媽就講馬你冇見過咩？都係一張面啊，2個鼻哥啦。一個鼻哥啦，媽咪你好醒，為什麼？為什麼？你呢個衰女啊，用呢啲嘢嚟玩我答啱咗，你就喺度挑剔我，爛開啦！媽咪，我哋仲有輸同贏，你哋想唔想知啊？想啊，好啊，做嘢啦！佢講媽咪啊，為什麼？餵巢咯，為什麼？餵馬係咪食草㗎？啊，佢就話佢用普通話講為什麼，就係個為什麼啊？你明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吸咗個鐘啊！再問大家個問題：世界上乜嘢從你哋個 pat pat 出嚟，大家都中意食乜嘢啊？咩嘢？哇！你笑得最開心。唔係我而家笑緊為什麼啊？我而家做嘅。
要看什麼動作、什麼動物，就為什麼咯。係咩嘢咧？係雞蛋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大家世界上真係雞蛋係個雞公司啊，係最賺錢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再問第二個，除咗雞蛋，咩嘢從 pat pat 出嚟，大家都咁中意食啊？仲有乜嘢？特別係你啦，真係咁㗎，係咪想食啊？食咩呢？係咩嘢？係咩？屎。豬屎係咪啊？麵包入邊有好多豬屎啦，豬屎啱啦，好。貓屎咖啡添。就係豬屎啦，我歪咗嘛，我唔識講嘅，我廣東話講得不好嘅。好，再睇一個問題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啦，會啊！好，下一次，冇翻嚟先，好，我哋俾掌聲，呢啲真。